啊！你班友終於都嚟啦！咦，你哋班衰人喺呢個神聖嘅法庭，竟然仲咁笑住入嚟而家。其實咧，我哋就未定罪嘅，唔該你哋講嘢小心啲。完全就不知悔改。你可唔可以反省下自己啊？咪住先，你邊位啊？啊，未見過檢察官啊？等陣，為咗定我哋2個人嘅罪，使唔使叫咁 Q 多人？梗係要啦，梗要啦。有請法官入場。喂，拍乜鬼嘅手啊？請各位坐低。你要撳住講先得㗎。請各位，搞唔掂，算啦。咁了解一睇知，成日都嚟啦，有眼都知要撳住先講到嘢啦，係嘛？有眼都知佢知嚟啦，係嘛？請原告說明對被告嘅審判請求。哇！在座咁多位檢察官，你哋冇人識做嘢㗎？分兩要嚟做咩㗎？啊，嚟緊。被告喺遊戲向 Pono 泄露身份，你承唔承認？我當時啊，根本就完全唔知喺度玩緊東拉嘅。先生你太激動啦。法官，被告而家喺度太過感情用事，太過感情用事係咩料？藐視法庭。法官，花崗岩喺度講緊嘢。尊敬嘅法官大人，唔好意思，係我將花崗岩帶過嚟嘅。我有嘢想講。你明明都見到禁止泄露內容呢句說話，咁點解你仲要再泄露出去啊？咁我一開始唔知咪諗住同 Pono 一齊睇咯。等陣，法官，我有一句說話想講。法官，花崗岩仲講緊嘢，咁我哋嚟睇下證據咪知咯。法官，你仲要跑出嚟睇㗎？冇位睇啊！喂，你睇緊啲咩啊？呀，咁嘅話，嗱，咁你而家都見到晒啦。哇！你條友仔啊！咁而家真係點啊？咩嚟㗎？其實而家係玩緊東拉。吓，佢知㗎，我都話佢知㗎啦。其實你明唔應該同我講過？冇計啦，你都知道咗咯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啦，喺法庭啊，作假口供啊。你做乜講嘢口窒窒啊？佢一開始講嘅係一齊睇信嘅時候先至發現，一齊睇信嘅時候，一齊睇信嘅時候。OK， 我認。點解而家先嚟認啊？對唔住，尊敬嘅法官大人。喂，我而家講義位。Sorry。邊個會喺法庭放隻手喺袋度㗎？我將你隻手喺袋度拎翻出嚟。出咗。嗱，各位，你哋聽我講先。咁其實我個腦係有少少記唔清楚，所以我先至咁樣講。我喺度講翻聲對唔住。但係當時呢條友就同我一齊嘅，俾佢做審判係咪有少少過分呢？你知唔知你而家點樣同法官講嘢㗎？我點同法官講嘢？係法官咁又點樣？大家都係香港市民。被告管浩時，你啊，你唔再克制下自己咧，你就咁呢個係唔係你嚟嘅？咁呢個係唔係你嚟嘅先？OK，大家都見到啦。我係冇見到入面嘅內容，係佢係都要同我分享，我睇到之後先發現㗎。咁多位你哋真係聽我講，就唔應該分享出去嘅內容。其實我作為小偷咁樣做係完全冇任何好處㗎吓，我根本就咩都冇做過。被告請自重。大家，你哋真係聽我講一句，你可唔可以聽下法官講嘢啊？Calm down here，唔該。Calm down here，唔該。各位，我承認我錯啦。結案。咪住先，佢有罪，我都話佢有罪㗎啦。佢嘅刑罰係乜嘢啊？我認為應該對被告 Hoshi 處於罰款50萬港幣。其實我哋本來商量咗一個刑罰，就叫做 Hoshi 罪，諗住叫佢舉起雙手就算，但佢成日呃鳩我哋，仲要偽造證據啊！偽造證據好嚴重啊！我真係唔係先認為要更改咗更加嚴重嘅處罰，就係改做50萬。哇！真係對面真係成班傻鳩，傻鳩，信唔信告你傷名譽罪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手指指啊！你信唔信我啊？邊塊係手指啊？指嚟嘅，唔可以手指指用筆指，你開心未？咁我都可以接受嘅。被告仲有冇嘢想講？如果你反省嘅話，考慮幫你減刑。被告請用你個腦諗清楚。如果你繼續否認落去，刑罰有機會增加㗎。係啊，真係好對唔住。同我保證你下次乖乖地啊！下次我真係會守規矩㗎啦。法官大人，既然被告已經反省，咁我哋建議可以改返做 Hoshi 罪。Yes。好，而家開始對被告 Hoshi 喺東拉嘅案件宣布判決。垃圾，50萬啫嘛，我出得起啊！快啲影低佢，影全景啊，唔係影特寫啊，影全景。各位肅靜。啱啦，將條片作為呈堂證供交上去。我即刻交50萬咯。老師，
老師？佢好恐怖啊！哇，你自己睇下點咯，吓，陪我罪啊！嗱，被告權浩時而家嘅行為將會對以後嘅處罰啊，嚟啊！哦，嚟啦！啊，佢真係離晒譜啊！一定要喺法庭上面俾啲教訓佢。話知你哋啱啱有冇人聽到啊？法官大人，呢個真係要嚴懲先得。法官大人理佢都唔放在眼內。首先，而家會即刻拘留被告權浩時，請被告而家跪低舉高雙手。而家即刻跪低舉高雙手啊！你條友憑咩一定要聽佢講嘢啊？哦，到而家仲要堅持咁惡劣嘅行為啊嘛！哇，嚟咯！法官大人，咁而家點算啊？喂，咪玩啦，快啲同我跪低舉高雙手，快啲！後面仲有嘢要拍噶。對方咁樣係咪有雙重人格噶？肅靜。根據所有證據得出嘅結果，宣布被告浩時喺之後審判扯身吹嘅時候舉高雙手站立5分鐘，審判到此結束。